喺三鄉咧，你如果想買啲單邊位嘅別墅咧，好難嘅，因為呢種產品係非常之稀缺。咁今日大明帶大家嚟睇呢個雅居樂影柏灣畔嘅呢個別墅，佢就係屬於單邊位嘅，見到嗎？旁邊係冇有別墅同你相連嘅。咁咧有一句話講嘅，識貨嘅人咧就係話單邊勝獨棟啊，有啲獨棟別墅咧係好夾雜嘅，反而冇單邊位好。咁呢個別墅同呢邊係冇有相連嘅。咁咧呢個別墅大明都好實在同大家講嘅，即係唔係話要 sell 呢套別墅啊？喺三鄉買別墅，大部分個別墅咧都係比較舊噶啦，包括呢個別墅都係比較舊噶啦。咁呢個買落嚟咧係要翻新嘅。咁咧佢呢個別墅咧開218萬咯，啊，就剩係喺單邊位呢度。咁大家入嚟睇一下，啊，我認為咧118萬咧係可以傾嘅，啊，佢淨係開價啫，睇到嘅都係比較舊啲噶啦，見到嗎？啊，如果話買過嚟，肯定要裝下翻下，係嘛？裝修下。咁咧呢個別墅咧，佢係有前後花園嘅。頭先我哋喺前花園，經過呢個大廳入到呢個後花園啦。本身咧呢個別墅後邊咧係有一個湖嘅，但係咧因為而家冬天啊，可能物業喺度打理緊啊，啲水就乾晒啦。到時候物業咧再重新放水咧，你哋個後花園呢度係同湖相連嘅。咁頭先同大家講啦，單邊位啊，單邊位呢個後花園係可以通過呢個側面呢度啊，呢個側邊呢度通往呢個前花園嘅，見到嗎？就係咁穿過嚟啊。所謂單邊勝獨棟就係咁咯啊。咁呢種別墅咧，大明一直都同大家講啊，振華路大多數嘅別墅都係雅居樂10幾年前起嘅咯，呢個別墅都不例外。咁呢個別墅咧，2樓咧佢就係有2個房間嘅，啊，2個房間。咁咧佢2個房間咧都還 OK，中規中矩。咁3樓咧就係有一個大嘅主人房，啊，呢個主人房係包埋獨立嘅洗手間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咧都比較大，咁佢係連埋一個獨立嘅露台嘅，喺呢個露台出嚟就可以望到小區嘅園林嘅景觀啦。所以如果有邊個要呢種單邊位別墅嘅，啊，冇遮冇擋嘅，就可以嚟睇下呢個影柏灣畔呢個啊，218萬，218萬係可以傾嘅啊，各位觀眾朋友啊。所以如果買其他別墅咧，啊，一定要買呢個單邊位別墅啊，可以睇睇呢個單邊位別墅帶前後花園。咁咧雅居樂仲有好多別墅係只有前花園冇後花園嘅，咁呢個別墅咧就係有前花園、有後花園、有側花園，仲係單邊位啊。如果有邊個想過嚟了解下嘅，歡迎同大明交流。好，呢度，see you。